大家好，我係輝輝，今日我要介紹呢個 BX08 同埋呢個 BX22。咁 BX08 嘅爆旋陀螺呢，佢嘅配置就係咁樣，大家俾大家睇下先。咁 BX22 呢，佢個配置就係咁樣。咁呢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拆咗佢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呢隻黃色嘅先啦。黃色呢隻呢，就係持久型嘅底嚟嘅。咁黃色呢隻骷髏骨頭，咁我嘅底係持久型啦，佢係 B 族嚟嘅，佢族係 B 族啦。咁呢隻綠色呢，呢隻綠色忍者，佢係防禦型嘅，佢係 FN 族啦。咁仲有呢隻仲有呢隻啦，呢隻就噏唔出名。呢隻呢，佢係配 T 族嘅。咁呢，我哋事不宜遲，砌咗佢先。首先砌黃色呢隻啦，黃色呢隻呢，就係咁樣砌嘅。大部分爆旋陀螺都係咁樣噶啦。首先扭一扭佢，再插呢個軸落去，跟住綠色嗰隻都係咁樣。對入去，扭一扭，再插個軸入去。呢個都係啦，大部分都一樣嘅，不過有啲咧就唔一樣咯。好啦，我哋 BX08 啲陀螺就係咁樣啦。咁 BX22咧，佢咧。BX22咧，佢都係 F 族，但係咧佢係攻擊型嘅呢個蒼龍神劍，佢係攻擊型嘅。咁咧佢就係呢個主角嘅陀螺嚟嘅。咁咧我哋都係一樣啦，插翻呢個落去個窿度，再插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實測陀螺，睇下勁唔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實測下蒼龍神劍係咪真係好勁啦。蒼龍神劍咧，仲有呢隻啦，同埋呢隻嘅。咁咧，頭先嗰個 BX08咧，就係呢隻啦，呢隻啦，同埋呢隻。咁我哋先用蒼龍神劍啦，我就同埋呢隻啦。3、2、1， go！ 哇！一嚟啊，蒼龍神劍好大力打死咗呢隻。好，咁蒼龍神劍用咗啦，呢隻都用咗啦。咁今次我就用呢隻騎士長槍，同埋呢隻。3、2、1， go！ 哇！一彈彈飛咯喎！呢隻又係好勁啊！呢隻同蒼龍神劍差唔多，都係一彈佢就死咗啦。而家我就用呢隻啦，同埋呢隻。3、2、1， go！ 哇！一嚟就打爆咗啊！咁呢隻咧可能啱啱好挫船啦，所以就打爆咗呢隻啦。就係咁，我哋今次嘅實測就差唔多啦，拜拜。